大家好啊！今日講下日本換咗首相對中國經濟會有咩影響？關鍵點啦，其實落喺一個人身上嘅啫，高市早苗。因為日本未來會點同中國過招，唔係由政策話事嘅，而係由領導人嘅性格啦、底線啦、手段啦決定嘅。想睇清楚未來3到5年嘅中日關係，甚至對經濟嘅影響，就一定要先睇穿呢個女人。今集我哋先由佢嘅細個講起，睇下一個普通女仔點樣一步一步爬到首相嘅位置。大家擔定凳仔坐頭位，等住聽故仔啦。佢老豆喺豐田公司打工嘅，佢阿媽警察嚟嘅，佢嘅家庭背景可以話普通到極致。咁但係佢讀書嘅時嘅夢想咧，居然係有朝一日我要進入權力中心。喂，冇權冇勢冇背景，發夢都冇咁早啦，憑咩啊？但偏偏就係呢種不安分構成佢未來嘅政治底色。咁中學畢業之後咧，佢就考入咗頂級私立學府早稻田大學。咁啊，點知老豆老母一句：女仔咁叻做乜嘢啊？早啲嫁咗佢，留啲錢俾細佬讀書好過啦。咁啊，甚至仲同佢講咧：如果你唔讀短大，我就唔俾錢你繼續讀書。嗱，短大即係香港嘅副學士啦，內地講嘅大專啦嚇。喂，錢啊揸喺老豆老母度嘅，換轉係普通人，可能已經認命啦嚇，算啦。咁但係佢冇喎，反而做出咗人生嘅第一次戰略取捨。你唔俾我讀私立，咁我讀神戶大學得啦啩？公立嚟嘅，學費平啲，但都可以攞到學士學位。咁呢一個折中方案咧，金主肯埋單喎。金主即係佢老豆老母啦。咁又可以咧自己繼續完成目標，係咪有啲早期嘅政治咁嘅味道咧？咁18歲嘅佢就做出咁冷靜嘅判斷，冇改變個目標啊，只係換咗條路啫。從呢一段經歷，我哋可以睇到佢3大性格底色：反叛啦、追求自由啦、目標感極強。1984年畢業之後，佢就走咗入松下政經塾，呢間係日本政界嘅黃埔軍校。咁呢間嘢咧係補貼學費嘅，唔使錢嗰種。2年之後，松下私塾咧派佢去美國國會實習，做議員嘅辦公室助理，咪即係打雜啦。咁但係呢1年改寫咗佢一生，因為佢學到一樣嘢。政治唔係講道理嘅，係講操盤嘅。政策可以揾人寫，但係鏡頭要自己搶。1987年佢返到日本，即刻學以致用，融會貫通，將嗰段打雜經歷咧包裝成有美國國會嘅經驗。喂，嗰個年頭咧唔似而家信息咁發達，啲人仲以為佢做過白宮顧問咁把炮添啊！於是佢開始瘋狂打怪升級啦，又出書，又做電視評論員，仲兼任大學講師添。喂，等陣先嚇，佢撈咁多飯做乜嘢啊？佢目標唔係從政咩？係，但係如果冇人識你，揾鬼投票俾你啊！所以佢不斷曝光，拋頭露面，一步一步經營自己嘅政治品牌。喂，一個啱過實習期嘅畢業生就咁識得為自己鋪路，佢呢種深謀遠慮咧真係唔簡單。喂，試下諗翻我哋26歲嗰陣時做緊咩啊？好啦，打完副本，佢終於迎嚟第一關嘅波士啦。去到1993年，32歲嘅佢代表內良第一區出戰眾議院選舉。佢當時打嘅口號就係女性參政、政治改革、為年輕人發聲。嗱，呢啲口號咧唔係亂 Q 咁嚟㗎，而係一套經過精心設計嘅連招。點解咁講咧？90年代咧，日本啱啱泡沫破裂啦，經濟撲街啦嚇，政治腐敗啦嚇。咁啊，舊一代嘅政治老嘢咧，被民意唾棄，社會非常渴望改革，渴望有新血嘅注入。而佢嘅3個 slogan 啱好打中社會嘅3大死穴：女性想有人代表，後生仔想有人幫佢發聲，全國想擺脫守舊嘅政治體系。咁氣氛襯托到位啦，時機到位啦，所以高市早苗一出手就贏，成為最年輕嘅女性眾議員。一個出身平凡嘅人，由大學畢業到踏入國會權力中樞，只用咗10年時間，只能說明一件事：佢有極強嘅野心，而且非常精於計算，每一步都踩住時代嘅脈搏。去到2006年，安倍晉三第一次當選，要組建內閣啦嚇。佢打開電視，居然見到高市喺度講修憲、講核威脅喎。じゃじゃんということで、これがこの度決定したフュージョンエネルギーイノベーション戦略でございます。雖然呢條片咧唔係06年嘅，但係有一點好清晰。
高市多年如一日都係靠核威脅同埋強硬路線呢套牌嚟起家嘅。安倍見到佢咁激進，就好似港產片裏邊阿蔣天養咧就望住陳浩南咁，呢條靚仔夠搏夠勇，做打手一流，所以高市順利被提拔入閣，成為史上最年輕嘅女大臣。而家好多人都話安倍係高市嘅貴人，其實我更加覺得係佢善於包裝，成功將自己 sell 咗俾安倍。佢打核防衛牌唔係打俾選民睇啊，而係打俾老闆同埋金主睇啊。咁喺任內，高市表現出極度忠誠。安倍只要喐下眼眉啫，高市就即刻揮刀吶喊。嗱，比如咁講啦嚇，安倍咧輕描淡寫講一句，和平嘅憲法可能唔太適合時代啦。高市早苗即刻心領神會啦，馬上開咪上節目。日本要修憲啊！我哋要搞防衛啊！咁除此之外咧嚇，高市仲多次為安倍辯護啊，為左翼媒體你妖魔化日本，安倍晉三管理嘅日本係最好嘅。老闆最需要嘅就係呢種又敢衝鋒又肯擋子彈嘅政治打手。安倍同高市嘅關係，某種程度上就好似明朝嘉靖皇帝同埋嚴嵩嘅關係一樣。嘉靖借嚴嵩做刀把控朝政，而安倍借高市做刀打極右翼呢套牌。2020年安倍退場之後，高市已經完成升級打怪之路啦，由打手upgrade為副手，企穩喺權力核心，直到今日。佢攀上最高峰，坐上日本史上第一位女首相嘅位置，成咗最強嘅棋手。咁講返高市嘅上位之路咧，你會見到一個重點，佢最強嘅唔係政策，而係包裝同埋計算。佢將自己嘅底色、叛逆啦、自由啦、女性啦、機車啦、搖滾啦，全部變成佢嘅政治資產。本來呢套嘢咧更加貼近自由派，即係左派啦嚇。咁但係佢偏偏咧係一個極右翼嘅選手喎，佢去宣傳保守嘅理念喎。咁佢話咧，日本經濟差、出生率低係因為咩啊？因為俾自由主義搞到亂晒啊！佢仲主張咧男女要分工，男主外女主內，女性照顧家庭都係一種光榮嘅工作。大家見到未啊？佢自己可以自由奔放，但係日本人必須傳統。佢自己係女強人，但係日本女人應該返屋企湊仔。大家聽落係咪好矛盾呢？但係佢可以將呢樣嘢玩成政治藝術。點解咁講啊？就比如啦，佢着住皮褲，開住機車，玩住 rock and roll， 點知鏡頭一反轉，佢唱緊國歌，講緊愛國，叫你守住傳統。呢種 crossover 啦，呢種新鮮嘅口感咧嚇，對於日本呢個東又東唔晒、西又西唔透嘅社會嚟講，賣點爆棚，問你點當？市民中意佢嘅新鮮感，政黨利用佢嘅話題性，美國欣賞佢嘅政治立場，三路加持，當然係一路升一路推進啦。所以佢唔係一個普通政客，而係一個善於佈局嘅棋手。一個每一招都識得打死穴嘅拳手，一個出刀快狠準嘅刀手，同埋一個極度忠誠嘅美國代理人。咁講到呢度問題嚟啦嚇，咁樣嘅高市早苗當上日本首相之後，會對中國有咩影響？我哋下一集講。